青山又名杯渡山，係香港三尖之一，位於新界西部屯門嘅一座583米高嘅山峰。最基本嘅路線係由青山寺出發，經孝思徑沿樓梯登上頂峰。但係今次我哋就嘗試一條可能係最險要嘅路線上青山，途中會經過多個險攀嘅地方。想知道我哋嘅經歷同埋有咩注意事項，就記得睇到最後啦。今日嘅行程就會由屯門嘅青山寺徑出發，經過青山寺、孝思徑進入散石灣橫山徑，之後登上斜坡維修樓梯上去青疊石河入口，沿石河灘上，最後沿南脊落返去屯赤迴旋處完成行程。全程用咗4個鐘，一共走咗大約5公里。大家好，真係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。咁今日呢，就會嚟到青山寺徑呢度開始起步。要到達青山寺徑，首先喺青雲站落車，沿青雲路向南行，經過香港專業教育學院進入興財街，之後轉入楊青路直行，直至見到青山寺個門牌就係起點。今日嚟到青山寺徑呢度就會上青山嘅，但我哋就會行一條比較險要少少嘅路，就係青疊石河。咁由於都唔知咩情況嘅，如果必要時我哋就會轉行青疊石河棧道上。戴住口罩嘅行呢條斜路都好喘氣啊！去到斜路嘅盡頭開始上樓梯，嚟到第2個亭前呢，左手邊有條樓梯嘅，繼續上。呢度呢，就係進入散石灣橫山徑，沿橫山徑行到嚟呢條樓梯，呢度就係青疊石河入口。咁首先會行300幾級樓梯上咗去先嘅，有禾雀花。留意左邊石河嗰度呢，有啲防波網嘅。咁過晒啲防波網呢，就可以出石河啦。275，呢度好多網嘅。咁係由於呢度曾經係山泥傾瀉，個地貌完全變晒㗎啦。呢度望出去條石河，啲石都應該幾鬆嘅。300級，我相信有人都會喺呢度出嘅，但上邊可能仲有鐵絲網，咁所以我哋就繼續上。正式就350級嗰度出去，350。上邊左手邊開始出石河區，見到啦，有頂，呢度出去啦。呢就係正式青疊石河，沿繩爬上去。呢度就係樓梯嘅盡頭，咁我哋早咗少少出嚟啫。第一幅壁直上啦。要望翻出去啦，第一個壁都唔算難嘅，不過大級啲。之後上去就係 V 型峽，越嚟越直啦。沿住石罅上，上面條繩試一試先好用啊！我都未用過。可能要掹呢個位咧，係咯。阿尖啊，隻手推住兩邊上，揾個位推住。呢個位好難攞。你揾唔到手指啊！你推住兩邊嘅石牆上啊！呢度都算係一個難位，
好多直位同埋手位唔係好拎。咁正路就係喺中間 V 型盒嗰度上去啦，呢度就係正路。咁左邊會有條絲帶嘅，左邊就去翻棧道。咁我哋照正路上啦。好直啊！呢度超過80度啊！哇，咁鬼直嘅呢個又。一陣行呢面好啲啊！呢度咧好跣手，即係好濕啊！裡面。我哋有2個表演者，係咪有帶繩啊？落繩咯，不如。條繩喺山下邊啊！哎呀，咁㗎？呢個真係爽喎！因為水啊濕啊。呢棵樹麻麻地啊！係啊。咁呢度比較濕嘅，有個位就小心揾腳位啦。跟住一段正常啲嘅石間路啦。左邊呢個壁就唔好上啦，好難嘅，冇乜手位啊。沿翻石河上。一嚿石好鬆，呢嚿跌落去就非同小可啊！呢個啊，咁所以靠右穿林上嚟，嚟到盒頂，右邊就比較直嘅，冇乜手位嘅。左邊有絲帶，左邊就有路爬上去啦。出返嚟石罅上，藍天出現。聽講右邊係佛肚崖，咁我哋喺石河呢度中間繼續上。呢度會見到有2條水痕嘅，咁為咗避免滑啦，就喺2條水痕中間上。但係你已經入咗右邊條水痕啦，好跣㗎，黑色呢啲石。過咗濕位，靠左邊有條草路爬上嚟。哇！呢條繩好有用啊！哇！呢條繩真係好勁。條繩唔好理啦，條繩話俾你聽，呢度係一條路啫。我上到嚟，下邊石壁嘅左邊有條山路咧，就會穿翻上嚟呢邊接翻啦。見到呢個壁，右邊嗰條坑上埋去就到啦，險位過晒。總括呢度都係算險嘅，體力同埋技巧都需要，咁膽識絕對要啦，小心啦，大家量力而為。呢條沙泥好鬆啊！
繼續原石壁上。咁呢度一級級上，望住發射塔。嚟到呢度就係接返青疊石河棧道出口，上面就係發射站啦。好，我哋最後決定就唔上青山頂，就經青疊脊落啦。咁呢條其實普遍就叫做青疊脊，但係正式嚟講就唔算係嘅。咁我都叫返做青疊脊啦。右手邊會見到青山福地。呢度落去就係屯赤嘅大迴旋處啦。沿南脊落到嚟底呢，就見到斜坡維修樓梯。咁呢度就係南脊嘅尾聲啦。咁呢度落到去就係屯赤公路，最後可以去到對面蝴蝶灣嘅。咁今日嘅行程介紹亦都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如果大家鍾意呢條影片，請按讚、留言、分享同埋訂閱呢條頻道。多謝大家支持山藝份人。